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去影花，今日就影黃花風鈴木，咁就去咗機場，就國泰城附近咧就有個黃風鈴木徑啊，好似就，咁我哋就今日睇下影唔影到靚嘅花啦又。咁今日搭巴士入嚟嘅，就搭 E22，咁就喺個國泰城東站落車。咁呢座大廈咧就係國泰城嘅後邊嚟嘅，應該又係。咁我哋沿住嗰條馬路啦，一直咁行啦，行翻轉頭，落車之後行翻轉頭，咁就冇幾耐咧，就有個路口咧就轉過對面馬路啦，左手邊。過咗馬路咧，就見到有個路牌咧，就指示你去機場風鈴木徑嘅，好清晰啦，咁可以望到照住個指示咁樣行得啦。一直行冇幾耐咧，就見到前面有個路牌咧，寫住進群路啊。咁我哋就轉去左手邊啦。咁啊，講翻頭先搭巴士入嚟咧，除咗 E 線咧，好多架車都到呢度啦，仲可以搭地鐵咧，可以去到東涌站，然後搭 S1 巴士都經呢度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好快就見到前面已經有啲風鈴木喺度啦。應該就到啦。暫時開始都見到有啲少量嘅風鈴木。咁呢邊有個公園嘅，咁啊喺風鈴木就喺左手邊條路嗰度嘅。咁呢條馬路咧就封咗嘅啦，應該就唔俾車入啦，俾人欣賞啦。咁啊好啦，呢度就係黃花風鈴木徑啦，開始係。呢度開始望落去，就已經見到都好茂盛喎，啲花開得好燦爛喎都。一路行過嚟咧，都見到啲黃花風鈴木一辣咁樣，一路望到好遠好遠都見到開晒喎，真係都幾壯觀下喎。頭先講過啦，呢度條馬路咧就封咗噶啦，可以好多人都走晒出馬路嗰度影兩邊。呢度行過嚟啦，兩邊幾壯觀，都開滿咗黃花風鈴木，係幾靚嘅。睇咁多次黃花風鈴木咧，今次真係好壯觀啦，可以用墟冚嚟形容啦。一路行到嚟呢度有個機場航班嘅指示牌咧，呢度應該係去到尾嗰度啦。我一路咁行都冇點樣影到啊！睇下總共數有幾多棵啊？粗略咁估計咧都有200幾棵噶啦，即係最多今次我睇下開咗就。翻轉頭去翻入口冇幾耐嘅咧，右手邊嗰個公園嗰度咧，仲有條路咧，仲上去一個公園咧，就都仲有啲黃花風鈴木噶啦。咁上到嚟呢度咧就有個臨時公廁啦。咁再行少少嗱，你見到一啲黃花風鈴木啊，嗰度就係一個公園嚟嘅，咁啊叫做古窯公園啦，應該係。咁我哋呢度仲有啲黃花風鈴木嘅，我哋就會入去睇睇。
呢度啲黃花風鈴木都唔輸蝕俾嗰個黃花風鈴木徑嗰度喎，都唔錯喎，都仲有好多棵都開得好茂盛啊！一路落去都雖然係冇下邊風鈴木徑嗰度咁密啊，但係都唔錯㗎，開得。呢度雖然咧就冇下邊咁多咧，但係個樹身比較矮啲咧。如果你冇帶相機啊、長鏡嚟影咧，用手機影咧，個近距離都影到啦。咁你企埋去咧，人花都可以影到啊！黃花風鈴木咧，如果喺台灣咧就叫做金風鈴啊，因為金黃色咁啦可能。咁啊原生就喺中南美洲墨西哥至到委內瑞拉一帶啊。咁就開花時咧都係唔見到啲樹葉啦，應該啲樹葉落晒咧嗰陣時開花嘅，就冇晒樹葉啦，就剩翻啲花啫。花期咧就都好短下，1個禮拜至2禮拜已經就落㗎。咁欣賞咧真係要盡快啦。呢啲黃花風鈴木咧，嗰啲花瓣咧，就好似我哋細個嗰陣時，讀小學嗰陣時啲勞作啊咁嘅，有啲叫皺紙嘅，係做勞工咧，嗰啲皺紋紙嗰啲咁嘅款式啊，黃色嘅皺紋紙就變咗好似啲黃花風鈴木咁嘅樣嘅，我係覺得好特別。喺前邊嗰啲黃花風鈴木嘅花瓣咧，一堆一堆、一球一球咁樣就見唔到個花嘅形狀啊！如果你喺背後睇咧，就見到佢一堆一堆好似喇叭咁樣組成一個球形咁樣嘅。呢個古窯公園裏邊咧就比較好啲，因為個草地行得入去，咁就可以喺啲風鈴木下邊影相都得，咁可以仲要坐喺草地度慢慢欣賞都冇所謂啊！我就覺得近距離睇嗰啲風鈴木花咧，仲更加靚，一朵朵金黃色嘅花瓣，好似啲皺紙一樣，靚得嚟令人開心嘅感覺啊！
黃花風鈴木除咗黃色之外，仲有紫色嘅喎，同埋白色嘅。但係我咧就覺得幾種色最靚咧都係黃色啦，金黃色咁啊。我就覺得咧，如果啲黃花風鈴木咧近睇咧，好似皺紙好薄弱，佢都好似俾啲風吹到好飄下飄下，好似好薄弱咁。但係如果佢組成一球咧，離遠睇咧就覺得就好有氣勢，好強大咁樣喎，有兩種感覺喎。總括嚟講咧，都係靚啦，但係一個短暫嘅美麗啊！一兩個星期後就凋謝啦，又要等到明年再見。黃花風鈴木嘅花語咧係有重生嘅意思喎，因為佢每年喺春天嗰度開花啦，象徵每一年嘅開始同埋有個新希望啦。又經過咗艱難嘅環境，經過一年嘅生長而開花，所以就帶人哋賦予一個積極同埋堅毅嘅象徵意義啊，又給大家咧就有一個美好未來嘅祝福嘅意思。好啦，我哋都影到差唔多七七八八啦，就沿路翻去入口嗰度，咁啊翻落嚟都一路都見到啲黃花風鈴木，仲有好多朋友喺度打卡啊，欣賞個花個美態啊！咁我哋去返剛才入嚟過馬路嗰度咧，過咗馬路之後就向左手邊去返國泰城，今次去返正門嗰度啦，因為個巴士站出返九龍咧就喺正門嗰邊嘅。咁啊沿住呢個觀景路一直去咧，就見到前邊有條天橋嘅，咁就係過對面咧就係可以搭巴士走啦。咁呢一座咧就係國泰城啦。咁前邊有個古老嘅飛機模型嘅，咁我哋行去睇下，順便欣賞下先啦。咁呢架就係國泰城出邊嗰架。應該係用過嘅螺旋槳飛機啊，我都唔係好識呢個型號啊。咁我哋就喺個飛機後邊嗰條天橋，沿住天橋過咗對面馬路，就有巴士搭噶啦。咁我哋
今日分享呢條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